喺呢度咧，我想講3樣嘢。第一咧，我哋雖然好唔開心咧，係見到有咁多虐待動物嘅個案。不過咧，我哋睇到今次呢個氣槍貓嘅事件咧，咁快可以破到案咧，我覺得我哋係要多謝我哋嘅警方，同埋多謝我哋媒體嘅朋友，因為警方喺今次咧係做出好迅速嘅破案。我哋希望佢哋對其他嘅虐待動物嘅個案，用同樣嘅速度去解決，好唔好？好。第二樣嘢亦都係要多謝我哋媒體嘅朋友，因為有佢哋嘅報導咧，先至得到咁大嘅重視，引起咁大嘅壓力。事實上面，我哋睇到咧，虐待動物嘅問題並唔係因為氣槍貓呢件事拉咗一個人就解決，係咪未解決啊？我哋睇到上水彩園村有幾隻貓俾人打斷晒啲肋骨，斬咗手，空喺水泥裏面。而家呢啲個案依然係未破案，兇徒咧仲係逍遙法外。我哋覺得警方係咪要加把勁？所以動物警察呢一個概念應該係要落實到警隊裏面。我哋要求警察係成立一個專門嘅專責隊伍去緝拿虐待動物嘅個案，好唔好？好。第二樣我想講嘅就係，因為冇動物警察，我聽我哋嘅媒體朋友講，喺處理竹籤貓，即係太子道嗰單虐貓事件上面出現咗一個小故事，我同大家喺度分享一下。隻貓死咗啦，理論上嗰件係一件證物，同埋調查呢個虐待嘅案件，嗰隻貓嘅屍體應該係由差人攞走。點知差人佢話：喂，我哋係冇辦法去幫呢啲動物做解剖嘅手術，所以漁護處唔該你攞走。漁護處講乜嘢啊？漁護處話呢個係證物，唔該差人攞走。結果件證物呢係由 SPCA 攞走咗，但係最終去到邊度啊？係要由漁護處去做翻一個否驗。你睇到幾個政府部門喺呢件事上面呢，係你推我讓，冇一個專責嘅部門去處理呢啲虐待動物嘅案件，我哋係覺得好失望。如果有動物警察，呢個問題會唔會出現？所以希望警方除咗係捉拿兇徒之外，亦都係要認真研究落實動物警察。第3樣嘢，我哋睇到而家雖然係拉咗人，但係過去法院裁判處喺判呢啲虐待動物嘅個案裏面，我自己嘅經驗，我幫過一單 case， 有隻貓俾人磨咗啲牙，俾人告唔係告虐待動物，而係告非法遺棄動物。判幾耐啊？180個鐘頭社會服務令，夠唔夠啊？有冇阻嚇力啊？另外一個問題，我哋睇到警察、律政司當呢啲個案判完之後，佢哋有冇去上訴過？我印象中係冇，所以我哋覺得今次雖然係拉咗人，法庭如果判嘅話判得輕，律政司同埋差人係咪要上訴？我哋一定係要嚴懲呢啲兇徒，唔係話佢殺咗一隻黃麖先至要坐監，因為黃麖係受保護嘅動物。我哋啲貓貓狗狗爬蟲類，如果俾人虐待拉到人，一樣係要重判，啱唔啱？希望大家繼續喺動物權益呢方面一齊努力。多謝各位。